今次我揀咗呢個船頭位近船頭嘅芝麻一條，大條非常之好。魚仔佢都食咗。誒個口大啊嘛，耶，搞掂。今日午餐黃尾石剎話梅加翅仔，有蝦，新加坡小姐，有雞，番茄，就係咁食嘅。哎呀，咖喱，咖喱一條。哎呀，我中意。我最中意嘅話梅，幾大條喎呢條？係咪又係話梅咧？睇下先。果然係。驚，呢啲好食，最中意釣啲好食嘅魚。哇，中埋壓添呢條。誒，炮彈仔啊！啲衰嘢，係啊，中晒壓啦，漲晒啊真。下邊喎。邊度？喺度？呢個叫咩啊？哦，咖喱。咖喱啊？咖喱。啊！咖喱。魷魚片啊？妖，連尖嚟嘅。細條嘅磅頭。冇啊！誒唔係啊，大眼仔嚟嘅。打肉啊？誒。喂！眼啦，兩條啊！唔係大眼嚟嘅，有一條係啫。係兩條啊！打孖呀？打孖咩魚啊？4隻大眼。大眼雞啊？大眼。貓魚啊！喂，影咗貓魚啊，都未同你影過。冇啦。好啊，我釣條靚啲嘅咩你影好冇啊？呢啲都係靚魚喎。啊嚟，對高佢啊，對高佢啊！唉。膠絲應該企喺度啊。喂，有條紅魚喎。紅魚喎呢條。應該有啲好大嘅，正常啊。又，哎呀，畫眉仔啊！小畫眉一條。紅寶石啊！哇，有隻鈎喺度啊！小心，隻鈎。紅寶石啊！喂，隻鈎啊，小心啊！小心！紅寶石啊！嗱，呢啲咪紅寶石咯。紅寶石。係啊。即係玻璃嚟嘅。係啊。唔係呢啲唔係玻璃黑掹掹。呢邊釣友咧就拎咗一條啦，係咪玻璃定係咩啊？呢啲都係。你嗰邊有一條喎，我呢條勁啊！呢條好大隻魷魚落去啊！仲有20幾米啊！係咁走去嗰邊啊！好彩 Wingo 唔喺隔離啫，依家。好勁啊！呢條應該。
我啊，我啊，我條魚到啦，唔係好大嘅喎，睇落。好食啊！哇！我呢條唔係喎，我呢條唔係嚟噶，我呢條咩嚟噶？唔知咩嚟。係過你咯，都係中紅。張紅唔係啩？我嚟大魷魚，喂，使唔使撈機咧？你估？冇啊冇啊，我冇啊，用啊！冇唔緊要啊，用啊！一上嚟啦，張紅一條。用啊！Yes！飲杯啫，新來喂，張紅刺身啊！放血呢條。哦，大唉，OK 啦，大條啦，即係好似我釣嗰應該有1斤半1斤到啦。呢啲邊係大條啊？呢條咩？啊！耶！勁啊！芝麻仔啊！哎呀，咁我咪即係要落翻試掛。屌你係！冇喺度啫，見到隻鈎啦。見到咧。係啊。哎，東星一條。哎呀，真係好彩有你啊，七哥。我之前可以搶我成日啲歌都標埋咗去，即係諗。佢都話好啦，知佢啲唔同嘅係啊。哎。What is this？喂，連尖，連尖仔話吞咗入口。龍尖，好清晰啊！呢下魚訊應該就有啦，不過唔知係咩魚咧。啊，仲有30-29米。啊，仲有少少掙扎。到底係咩咧？依家條煲快啲啦！哇，2條啊！開到盡㗎啦喎！2條啊！啊，2條。話咩？芝麻。話尾？話咩芝麻？話尾芝麻可以非常好。睇先。哎呀！話尾，一條芝麻 ，OK， 非常之好。拆咗條芝麻先。哇！喺入邊，嘿嘿嘿。喂，唔係啩，東星？哇，好入喎呢條。喂，東星啊，好嘢，勁啊，東星咯，犀利犀利，係咪你釣啊？係啊，好嘢啊！好嘢，我釣嘅。咦，好好好，我釣嘅梗係有。好 OK，自己。正為正啊嘛。啊，犀利犀利。犀利啊！哇，靚仔，
喂，點解我得咁細條嘅？做你啊！我做你，生咗啦。我哋呢團第一條東星班，耶耶耶！啊，掛咗底啊，有門鈎，咁啊，而家應該仲有一條喺度嘅，係咪咧？有冇咧？啊，有一條火點喺度，OK 啦，火點。哎呀呀！唔好理佢。喂！哦，火點，哇，有斤零重 ，OK， 有啲掙扎，哎呀，少少掙扎，可能又係頭先啲火點嚟嘅，唔好連尖啦，不過火點都係衰嘅。華妹啊，華妹好食啲。開估。咦？咩料咧？果然係話每一條，點解嘅？勾住咗。睇下榮哥有咩魚種先。紅色。唔係紅色，我見到嘅。哇！芝麻一條，咁大條，非常之好。魚仔佢都食咗。個口大啊嘛。耶！搞掂！哇，有啲料到啊！食飯之前執翻條先，有少少掙扎。哎呀，係啦，咁樣似樣啊嘛，不過都唔好大嘅。我諗應該有斤頭啩。希望有啦。哎呀，可能係芝麻一條。唔係啊，咖喱啊，蛋蓉，蓉一條。邊度啊？師兄又落咗，中咗一口，唔知咩嚟嘅，唔好大條。喂，冇咗個頭喎。喺後邊。喺度有魚嘅，哇，咩料啊？大條喎，白色喎。畫眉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呢條咩嚟㗎？乜水？有燕子尾嘅。係咪泥鯭啊？泥鯭？唔係泥鯭啊？呢條咩嚟啊？搞掂啊！應該係好食嘅魚。係喎，大輪一條。哇，有3斤幾啊呢條，起碼非常之好。David 勁嘢啊！呢條係咪？哇，好大餅啊！咩嚟㗎？海螺。仲未睇到魚，嚟啦，黑鈎到，哇！呢條，應該有6、7斤。
咦，去咗邊啊？有海螺玩啊，開隻艇啦，開鐵板啦，嚇？開鐵板隻嘅啦，海螺。板都食埋你啊！咦？6斤海螺。咁犀利！哎呀，斷埋添啊，分鐘。誒唔係啊，喺度啊，喺度啊，喺度，可能唔係海螺，唔知啊。仲有啊，哎呀，真係好啊！唔知喎，上咗啦。波乸咩？誒唔係喎，東星喎，唔係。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。屌，講少啊你估？瓜子嚟嘅，瓜子。好，俾你好。瓜子，哎，幫我影張相先要。瓜子，哇，係啊，我真係一擰轉頭嘅。會唔會係嗰條好好食魚咧？咁啫嘛？有。希望係啊，有少少掙扎，不過都係我覺得佢唔夠1斤。啲細嘅呀，我淨係釣啲。有一千華斑都好大條啦，賓仔啱啱上嚟千華斑都大。好好食嘅魚，一條。誒真係喎，唔係，妖大眼啊！大眼龍一條，我幫你拍住啊！海螺叫海螺。晨早嘅轉咗位嘅第一杆，阿海哥，咁啊，哇，好大嘅掙扎力，有機會係好嘢，準備，喂，屌有個錘仔喺度嘅，邊個擺個錘仔落我網度啊？屌你唔撚識㗎啦，你驚唔夠重唔夠大啊嘛！屌，嗱係嘛？誒，OK，好似係海螺嚟嘅喎。唔係啩？東星嚟嘅。白色嗰個叫東星。仲掙扎緊。哎呀，肯定係大嘢啦，唔使問啦。佢咁大掙扎就係啊。開鎖，唔可以鎖。係咪東星啊？唔可以鎖死個杯啊！一路掙扎。要出就由得佢出。咁樣震個貓王喎，肯定唔係東星啦。咁樣震用真嘅，唔係。搞佢！白色嘅。白色嘅牛蒡。牛唔係牛。誒唔係喎，牛蒡啊！可以啊，攞嘅。牛港啲朋友啊，牛港好朋友。哇！大條。牛蒡。唔係牛港嚟嘅，牛蒡係啊。唔係，係喎。好嘢，
喂，七哥又嚟啊！呢度未啱啱起完，食埋啲蛋先。出隻添啊！呢度好大條啊！好大，呢條好大。好啦，有2大斤嘅。哦，斷撚咗，仆街。喂，斷咗。斷咗。唉，好惡嘅嚇。斷撚咗真係。阿榮哥。魔鬼嚟嘅。誒，魔鬼。喂，石倉啊，正啊！哇！咁大個石蚌我冇嚟。石倉啊，大佬，呢條掂啊！哇！大石倉，大石倉啊！係咁啲。哇！哎呀！大石倉啊！勁啊！誒，大石倉啊！哇！勁啊！大石倉啊！係啊！東升，留機，東升。東升。喂，喂，尖哥嚟了，東升，好嘢，勁啊 ！Yes， 點解？喂，咁耐未上到嚟嘅？呢條繩有幾長啊？好長。哎呀，連尖，東升。都好啊，食魷魚。芝麻，上到嚟都冇氣啊！我呢啲大條啊，呢啲啱啱食咁粗，上到嚟唔喐佢咧，真係翻嚟。芝麻班一條，大眼屎，膠啊！呢條 OK。哎，jangan,你的手不要拿那個，不要。哇！阿斌仔想跳落去咁滯。到啦，到頂啦。呢個塔鋼都唔係好夠長。喂，嗱，搞啦！耶！喂呀，小心！啊！哇，呢條都勁啊！哇，好似大過頭先嗰條喎。小心！有喎，超過10。小畫眉一條。啊耶！整翻嚟大細輪，誒小心啊！哎呀，揈啱揈咗落嚟。冇問題。哦耶！影咗未啊？影咗。我哋今次嘅魚獲啊，仲掟緊出嚟啊！我哋今次嘅魚獲啊，仲掟緊出嚟啊！手抽先得，你呢個手抽，係啊，有手抽啊，有啦 ，OK，啊有啊，2條添啊你，有啊，瓜子好過東星啦，係啊，你釣啊嘛，都係我釣嘅，啊都係你釣嘅，瓜子嚟釣㗎，哇呢條大啊呢條，哇呢條大瓜子啊，得，啊？穿窿啊！我一個。
啊！哎呀，呢條咩魚啊？我都唔食過，擺上去啦。真係堅你。好生你唔有咩啤酒啊？身後面呢一間啊，話反光睇唔到 ，Little Italy 啊，咁好多人介紹話好食，咁我哋今日晏晝就嚟呢度試下啦。意大利更加咩？誒咩嚟㗎？海鮮湯喺呢個正啊！當我可以跑步嘅時候，偏偏就係咁落雨。唉，真係唔想俾我跑步係。早晨啊！依家6月21號凌晨3點幾鐘。咁啊，19號落船嗰日咧，諗住跑步啊，點知19、20號都係落雨嘅。咁啊，而家趁住聽日臨上機前少少時間啊，不如落嚟跑個步先。個禮拜冇跑步啦，而家真係要開始啦，跑開始。馬路旁邊咧，咁有條藍色嘅路仔，單車徑嚟嘅。咁啊，唯有跑住呢條線嘅，因為入邊都唔夠跑。咁啊，過多1-2 K 咧，我上年嚟過，記得就有翻條緩跑徑嘅。好啦，終於跑到呢條緩跑徑啊！好彩咧，都近馬路，啲光唔係咁易跑。終於捨得開燈啦，黐線！
黐線，前面又黑晒啊！又係黑掹掹嘅地方啊！唉，哇！真係驚，條路又凹凹凸凸。咁啊，啱啱5K 響咗標啊，翻轉頭啊，咁啊10K 啊！前面見到有人同我一齊跑步啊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 ，hello。真係好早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好早要去機場啊，陣間。好。跑翻到嚟有啲光嘅地方，終於。過馬路啊，都有過路處嘅，好彩都。啊！又嚟咗個黑掹掹路啊！就1K 度又翻到去啦，呢度好快脆。跑到嚟馬肉乾嗰度啦，梗係未開門啦咁早。
如果佢開咗，佢有我想食嘅嘢，我再入去掃埋佢。不過琴日俾我哋買晒。唉，跑到返嚟啦！唉，收工。跑完。唉，早晨啊，而家係6月21號啊，凌晨4點幾啊。咁啊，我嘅亞比釣魚之旅咧，即將就圓滿結束啦！一陣間5點半咧就要落嚟咧攞翻啲我哋雪好咗嘅魚啊！咁啊魚啊釣完，步啊跑完啦，唉，都唔知講咩好啦，又要翻去啦！咁啊，香港見啦，再見。Gotta find my way to you, even though you're next to me. No matter what I do, your heart is drifting out of reach. Head underwater, I'm swimming harder, trying to keep this alive. Gotta find my way to you, now that our love has capsized.